蒸氣喺管道。而家行緊搭巴士去個 house 嗰度。呢度都算係乾淨啦，個樹頂似芝加哥啲大城市。啲車所有嘢都乾淨啲，咁啲人相對有錢。151準備。呢度咧就係嗰個巴士站501，不過要等成20幾分鐘係嘛？等一陣先。Orange line, red line, and bus connection. 好，呢度就係住嘅地方。咁呢個2樓嚟嘅，哇！咁大抽鎖匙，上面未知係咩？呢個係廳，電視咧啱開咗。咁呢度用呢啲智能燈開嘅，呢個食嘢嘅地方。跟住呢個廚房同埋洗衣房，雪櫃啦，入邊好多嘢。茶包。露台啊，呢度好多露台。廁所啦，跟住我間房2號房，咁有條鎖匙啦。呢個就係浴室啦，就係咁啦。6日住呢度 ，OK 啊，都幾抵呢度。